簫鼓聲中，清朝的皇帝。即係講翻同治啦，同治6歲登基，做在位13年，12年幾，咁啊19歲死。咁喺佢短短嘅一生入邊咧，咁樣就係、幾乎啊係淨係最後嗰2年啊，先至係親政嘅。大半時間咧，佢都唔係親政嘅，冇合。尤其是咧，其實啊，康熙啊、順治啊嗰啲咧，14歲就親政噶啦。佢咧就唔係，佢就18歲先親政，即係咁樣。因為佢母后就想繼續呢一個垂簾聽政，即係咁樣。咁而佢嘅應該咁講，好奇怪嘅，即係每一個王朝咧，到咗末期咧，嗰啲皇帝就冇仔生㗎。呢個係咩原因？呢個我諗係滾得太犀利，即係開國嘅時候太多嘢做啦，就唔滾得咁多啊！即係滾多代代滾落嚟之後咧，個身體都越嚟越差。即係政治不講咧，幾乎即係所有朝代即係臨尾嗰陣時都出現嘅情況嚟嘅，即係咁呢一個係呢一個清朝啊，呢個由一個咁樣嘅游牧民族，一半游牧民族啦，開頭係生好多仔喎，然後咧就由咸豐開始咧就。咸豐就得一個仔就同治，即係唔揀同治唔得啦。同治就冇仔，光緒咧又冇仔，即係咁樣。喂，但係呢個我想明啊，佢後宮應該都仲有好多妃嬪噶嘛？係啊。點解會淨係得一件咁奇怪咧？係咁即係性能力有問題啦。即係即係其實呢一個道光揀呢一個咸豐就有問題㗎，因為佢嗰陣時得咁少仔，呢個人嗰個生仔嘅能力係有問題嘅，其實唔可以揀個生仔能力有問題，因為於是可以揀做繼位嘅人咧就少噶啦。咁即係同治，我哋講翻同治本身嘅發生呢件事啦。同治咧就係我都同大家講過，清朝嘅皇帝咧係被逼讀書讀得好慘，同治又唔係好中意讀書，咁所以咧就曾經咧令到呢一個而慈禧咧係一個嚴母嚟嘅，即係成日都想佢成才，即係咁樣樣。咁就話：喂，你而家10幾歲咯，都唔識得批奏章，唔識睇奏章，呢個就好 Q 大鑊，即係咁樣樣。佢喺呢個清朝皇帝入邊咧，學問比較差嘅。第一，第二咧就成日都上堂，跟住咧即係坐唔定啊，即係咁樣樣。如果教佢嗰班人咧，就由倭人啊、李鴻操啊，最後生嗰個翁同和，翁同和比較氹佢，其他嗰啲理學先生嚟噶嘛，呢個大鑊。一本正經，即係咁樣樣係。佢可能有病啊！而家用心理，而家嘅心理學講呢個叫 attention deficit syndrome 啊。係，即係爬嚟走嚟走去，即係個人個集中力係做唔能夠集中咯嚇。咁你知啦，即係皇帝唔聽書，唔肯勤力做嘢，咁點咧？你又唔可以處罰個皇帝咧？咁你處罰個伴讀嘅，就鬧，即係你唔能夠鬧個皇帝，就係揾呢個友咧陪佢讀書。皇帝一唔讀書你就唔鬧皇帝，就鬧嗰條友。皇帝曳咧就打嗰條友。你知唔知啊？呢個就係嗰種方法嚟。世上有咁筍嘅公嘅。咁嗰個係邊個咧？就係小公親。佢同佢咧最老友，佢專係被揼㗎。咁佢兩個咧就好老友。咁仲有啊，同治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同親生阿媽嘅關係唔好。而係同東太后嘅關係好啊，因為慈安嘅人咧係慈祥好多，咁呢個慈禧咧講得好唔順，因為咧其實慈安同慈禧兩個人嘅出身咧係一模一樣，大家都係滿洲世家出身，佢係柳姑六氏，而呢一個大家嘅老豆咧都係做到呢個道台，但係佢就選咗做皇后，佢入宮嗰時咧就貴人，即係咁樣，咁於是咧就永遠爬唔過呢個慈安嘅頭，而慈禧仲大過慈安2歲喎，其實係。佢生個仔，咁所以慈禧咧覺得咧真係好唔順，而呢一個同治咧就係同呢一個慈安嘅關係咧好過慈禧，咁於是咧就發生咗即係喺選妃嗰時咧，兩個咧就係發生咗個重大衝突。嗰陣時咧，即係選秀女嗰刻咧，就係兩個俾佢揀，即係好多秀女俾佢揀啦。慈安在意嗰個咧就係。咸豐初年個大學士蔡尚亞嗰個仔就叫崇儀，係蒙古狀元。崇儀個女阿魯特氏呢個人咧就比同治大2歲，
年紀長少少，好似家姐咁樣。但係佢哋係呢個狀元之女啦，文學修養好好嘅。咁呢一個慈禧咧覺得喂，呢個嘢年紀大，咁你中意鳳秀嘅女，嗰個咧就靚好多嘅。咁兩個咧爭持不下，咁就俾阿同治揀。同治咧一揀咗阿魯特氏，咁呢個慈禧暴怒，即係咁樣係。點解你手指咬出唔咬入？我其實係為你着想揀個靚啲嘅，你就唔揀個靚啲嘅，揀個年紀大啲嘅。咁呢個係即係有種叛逆對慈禧叛逆嘅行為啦，即係同埋就係其實佢都想需要母愛啦，所以呢個揀一個家姐型嘅人啦，即係咁樣。可能係咁樣。咁但呢個亦都係呢個就造成咗同治嘅一個悲劇。咁呢個慈禧咧就好唔中意呢一個同治同呢個皇后親熱，就成日鬧佢個如果阿同治喺個皇后宮度過夜咧，佢就會去鬧佢嘅，又話個皇后咧好即係纏住個皇帝嘅，咁咧就要佢去嗰個鳳秀個女兒個宮嗰度，但係咧皇帝又同佢拗氣，又唔去，兩邊都唔去，咁咧呢一個咧就係終於咧就造成咗即係同治嘅歷史所傳嘅最重大嘅悲劇啦，即係咁樣。咁而同治咧喺佢自己為帝咧，係做咗件嘢咧，係最值得即係人哋稱讚嘅，就係咩咧？就係嗰陣時咧，慈禧最得寵嘅太監咧就叫安德海。咁呢個世傳咧，安德海咧同慈禧咧就有上床嘅關係嘅，唔知點解即係咁樣。起碼都係佢唔係太監嚟嘅，係有太監，可能係話佢唔乾淨啊，或者係用手用口啊之類。未切晒，係啊，未切晒因為即係慈禧嗰時好後生。咁喺辛酉政變嗰陣時咧，就安德海咧就係呢一個安德海就立咗功嘅，佢翻嚟偷偷拎一封有呢個吐格嘅信俾呢個恭親王，打佢囉柚之後就，咁佢咧就想發達或者揾啲錢，佢就諗到個理由出嚟，就話咧同治就嚟大婚，佢就問過呢個慈禧，佢問過慈禧嘅，係呢一個咧係傳咗當，就準佢去廣州嗰度辦龍袍。佢呢次咧就打住欽差大臣嘅旗號咧，就落廣州度辦龍袍，辦呢一個皇帝大婚用嗰啲嘢，咁乘機敲竹槓啦，同埋帶嘢落去廣州賣啦，喺廣州帶翻嘢翻嚟上賣啦，咁呢次一定發達啦。咁帶好多做生意嘅人，又有保鏢啊，即係咁樣。走水貨係走水貨。而呢一個佢仲加係整一隻三足鳥做個旗啊！大家知道三足鳥呢個就係所謂青鳥殷勤為探看嘅青鳥，係西王母使者，為西王母取食，即係咁樣。咁樣就係帶住100幾廿人浩浩蕩蕩咁樣由呢一個運河南下，但呢個大鑊，清朝嘅祖制係非常之嚴厲，內官如果唔係跟呢個皇帝同埋皇太后係絕對唔准擅自出宮嘅。咁佢跟住咧就去到山東咧話有個咁嘅太監喺度咁樣大招搖，掛住一啲咁嘅旗。呢個山東巡撫丁寶楨係唔理，就將佢拘捕咗。哇！佢當頭發爛渣啦！我係即係奉明西太后嚟要拘捕啦。呢一個丁寶楨咧就係咧漏夜上奏，就要求將呢個話佢擅自出京，要將呢個安德海處決。咁咧，恭親王嗰陣係軍機處，就直遞上去俾呢一個同治睇。慈禧咧剛啱病咗，呢一個同治就遞咗俾佢慈安，你知唔知啊？就將安德海就地正法。咁呢一個咧，哇！即係慈禧病咗2日翻嚟，原來安德海無端端俾人殺掉咗，但係又唔嬲得出面，嬲得出面。咁呢個係即係呢件事係做得非常之漂亮，但係激到呢個慈禧扎扎跳。但係結果佢冇得罪，即係冇嬲呢個丁寶楨喎。因為呢個丁寶楨第一有請旨啦，但係佢係嬲自己個仔嘅。第二咧就係咧，丁寶楨為佢洗